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咁啊，上次咧就同大家開過箱，亦都去過記者會啦。咁今次咧就直接入正題，就同大家實試呢一部世界上第一部 DAP 加呢個智能手機混合體嘅安翹 Grandbit DPCM X1， 同大家試一試。喺試機前咧，先同大家講個重要信息啦，就係嚟緊5月26至28號喺尖東富豪酒店23樓同埋帝苑酒店嘅2樓咧，有小弟 FIFA3.com 網站主辦嘅香港影音博覽暨流動音響展。咁到時咧，亦都會有好多耳機產品啦，同埋有好多貼地音響俾大家睇嘅。咁仲有好多靚碟啊、特價軟件啊、美少女同大家抽獎送禮物啊等等嘅嘢，記得唔好錯過啦。我相信即係大家去到今日咧，都已經睇過9000幾次咧有關呢一部機嘅 spec 啦、click clack 嗰啲咁嘅測試啊等等嘅嘢啦。咁啊嚟到我呢一個部分咧，咁啊仲有啲乜嘢好講咧？咁我就主要講翻我自己最熟嗰部分啦，就係試聲嗰部分啦。手機啦，咁佢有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咧，就係雙卡雙待嘅。咁啊卡 slot 就喺呢度啦，咁啊跟支針咧就可以撳出嚟噶啦。好，咁啊呢個就係卡 slot 啦，係啦。咁呢個 mon 啦，呢個就係兩張 nano sim 嘅擺放位置啦。咁跟住咧拆咗個 lock 之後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呢度咧就有呢個卡 slot。咁就有一個 micro SD 嘅卡 slot 位，咁啊最高支援256G 嘅。最重要咧就係佢入邊內存就128G，行 Android 嘅6.0 Marshmallow 嘅 OS 系統，完整版嘅 Android 嚟嘅。點講咧？手機咧講真句就講規格就唔係十分標青嘅，即係唔係一線手機嘅規格嚟嘅。咁啊係屬於中階 Android 手機嘅規格。咁啊但係咧大家都明白啦，用佢咧其實個主要目的咧就唔係玩手機規格，佢最緊要咧就係聽歌嘅部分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去睇聽歌嘅部分啦。安裝呢個Tidal 嚇，同埋 Move。第一樣要試咧就係試串流嘅音質啦。咁我就先咧就用呢個 Tidal App， 咁咧就嚟試一試佢嘅音質嚇。咁要留意咧就係Tidal雖然咧係已經支援咗呢個 MQA， 咁但係咧佢嘅 App 流動裝置嘅，無論係 Android 版定係 iOS 版咧，都係唔支援 MQA 嘅，一定要用翻個電腦個 software 滑板先得。咁所以如果你要試 MQA 嘅話，雖然呢部機都支援 MQA， 但係咧就一定要成個 MQA 嘅 file 攞咗落嚟咧先播先有用嘅。佢嘅 music 嘅播放軟件咧係真係 exactly 咧係同呢個 DAP 咧係一樣嘅。咁啊所以咧佢入邊咧會有呢個filter 俾你揀啦，會有呢個 DSD 轉 PCM 嘅 conversion 啦，有呢個 DOP 嘅數碼輸出啦，有 EQ 俾你揀啦。咁啊所以呢一部分咧就我唔特別講啦，因為咧就其實佢已經係即係同部 DAP 一樣啊。好，咁啊試聲，咁咧就係揀嚟咧 Empire 嘅 Merlin 嘅 IEM。有少少難推㗎嚇，同埋佢嘅聲音係非常之清楚嘅，有個極度有呢個 mon 嗰個感覺嘅。咁啊跟嚟咧就係有 Effect Audio 為呢個 Empire 耳機咧專門訂製嘅線啦，傳統嘅 3.5mm Mini Jack Single End 單端嘅呢個 2.5 TRRS 嘅平衡線。咁我哋今次試咧就會係試晒兩條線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就係同一個耳機。咁我想睇睇究竟佢嗰個3.5輸出同埋呢個2.5平衡輸出究竟個差別喺邊度啊？咁啊希望可以試清楚啲。咁我試 3.5 先啦。SpinFit 同埋 Compile 兩種耳棉咧，我係比較中意用 Compile 嘅。呢個 Empire 耳機咧，咁啊另外會拍一條片介紹噶啦。咁啊今次呢度就唔講住啊，呢個就純粹係試咗先。呢個IEM 咧，咁就係 Universal Fit 啦，咁係接駁線咧係行 2 pin 嘅。咁啊呢個 Empire 嘅 Merlin 咧就係建議零售價14,800蚊，應該都夠質素咧反映翻 Grandbit 嘅實力噶啦。Single End 帶上，冇錯 Compile 耳棉係啱我多啲嘅。好，咁啊入呢個 3.5mm Mini Jack 啦。咁啊聽緊張學友啦，音量方面係唔需要開到好大嘅夠聲啦。有人打電話嚟啊，喂，係。好 ，thank you， 好，拜拜。佢呢個渦輪咧，其實係縮咗落去機入邊嘅，即係唔會意外咁樣將個渦輪扭到最大或者扭到最細。佢贏一般手機嘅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咁啦，就係有呢個渦輪掣啊，碌下佢。咁啊，今次試音咧，我會係用翻同一張 memory card 裏邊嘅3首歌去試嘅。咁啊，第一首咧就係 Beyond 嘅《海闊天空》啦。咁啊，係人都聽過噶啦嚇，不過唔好再唱啦，呢首歌真係唱得太多啦。咁啊，所有嘢都刪晒佢嘅，咁啊，包括咧呢啲咁嘅聲頻模式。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
第二首要試嘅歌咧就係、可能唔係發燒友成日嘗試嘅，就係、The Cranberries 嘅 Animal Instinct 啊呢一首。法國嘅電子音樂樂隊 Air 嘅 Sexy Boy 嚇，幾正㗎其實啊！大家有興趣可以聽下。好咁啊，另外一首咧就係Edgar 嘅我願意嘅 Home Demo 版嚇。雖然佢唔係一個發燒碟，但係佢反而係我覺得佢具備發燒碟嘅元素嚇，就係唱得好同埋錄音好真嚇。咁我揀嚟嘅就係呢一隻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轉呢個 2.5 TRS 啦，就聽翻呢幾首歌。新機啊，好緊嘅插落去。哇！呢個 IEM 咧真係唔係講笑，呢個 IEM 咧真係啲嘢好清楚，好 sharp， 好真，個密度好高。啊，咁啊用 balance 咧就我會建議用 ACG 呢一個模式啦。我相信好多朋友都知道噶啦，就係用 TRS 咧。就真係兩個層次嘅，同一個 IEM， 同一個級數嘅線，咁啊同一部機乜都同一樣啊，咁淨係用咗佢嘅 TRS 平衡輸出，佢嘅推力係大咗嘅，咁啊推力大咗唔係代表個聲大咗啊，個聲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啫，咁但係咧成個聲音個層次感嗰個鬆容度咧係好咗嘅，特別係安喬呢一部機咧，咁嗰個 TRS 其實即係真係改善咗幾大，一般耳機咧都係可以即係玩到 TRS 嘅，咁所以你要做嘅嘢咧就係你需要買過一條線啊，咁啊配翻佢，咁用翻你個頭就出得啦。最後啊，我就係聽聽咧佢究竟同呢一個Stand-alone Mode 兩隻開關之後嘅分別喺邊，因為咧其實喺 DAP 嗰個版本咧已經有一個叫 Stand-alone Mode 噶啦，就係當你開咗之後咧，所有其他嗰啲嚟 WiFi 啊、藍牙啊，所有嗰啲無線電子對外通訊嘅部分咧都會停咗。目的咧就係有兩個原因，第一個原因就係佢會慳電啲，咁令到部機嘅持航力係好啲，因為部機係冇得換電嘅，咁所以如果你聽到咁上下用晒電，咁你就要掛尿袋係麻煩啦。第二樣更加重要啦，就係咧已經將個 audio 個 circuit 啊，聲音嗰個線路板同埋呢個手機嘅線路板，咁啊手機嚟個 CPU 啊嗰啲等等都有好大嘅干擾，就分開咗去行，而且獨立係有屏蔽嘅。咁但係雖然佢係咁做，但係佢始終都係起翻一個機身入邊，佢唔係分咗兩個獨立機身。手機部分運作或者係無線電信運作嗰陣時咧，其實部機嘅供電咧都要分一部分嘅電量去俾手機嘅部分。我係未見過一部機係可以完全做到冇干擾嘅，即係即使佢話有阻隔有分隔都好，個干擾依然係存在。咁所以咁係啦，好清楚睇到啦。Stand-alone Mode 好啦，咁開啦噃，大鑊！喂，個 mon 咧喂，撳一撳佢得噶啦，嗱一撳你得，手機冇有服務乜都冇啦，就係即刻部機與世隔絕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當佢係手機咁用咧，當你用 Stand-alone Mode 嗰陣時咧，即刻會安耳筆嘅，因為咧即刻 WhatsApp 啊、Facebook 啊、手機啊全部冇晒啊嘛嚇。聽翻同一首歌先。OK， 好嗱，咁咧就試完啦，即係有3個階段啦，3.5 Single End 出。跟住就TRS 2.5 balance 出，第3個階段咧就係開咗 Stand-alone Mode，每一個階段個聲音都會係唔同嘅。3.5 轉3.5轉2.5平衡咧，嗰個推力大咗咧，個分別係明顯嘅。所以如果你買得呢部手機咧，可以嘅話，你都盡量用翻 balance 收。咁至於你個 balance 上到呢個 Stand-alone Mode 有分別大唔大呢？有分別嘅，咁但係一個分別呢，就我相信要去到一啲比較優質嘅耳機同埋比較靜嘅環境你先聽到。咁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佢嘅高頻嘅毛噪感係少咗，個聲音係純正咗嘅。
就係好似你揸車係行一條路，條路有啲凹凹凸凸，咁你架車都有避震噶嘛，咁你會覺得架車都係有啲蹬嘅。咁但係當你開咗 stand alone mode 之後咧，咁你就好似落咗 track 咁樣啦，架車好順咁向前行啦。咁呢一種感覺咧係聽得舒服啲，同埋你會覺得你聽緊啲嘢係高級嘅聲音多啲嘅。你問我咧，就如果你真係想終極去感受呢一部機咧，就要用 stand alone mode 咯。但係開咗 stand alone mode，咁呢部 Grand Beat 就唔再係一部 smartphone， 佢只係一部 DAP 嘅。既然大家玩得 Grand Beat 都係希望求方便，因為你唔怕煩嘅話咧，一定係分開兩部嘅。咁但係當你求方便嗰陣時，去求質素咧，咁就自不然就又有一啲不便嘅。咁所以咧就我認為咧，好少情況之下咧，用家係需要開到 stand alone mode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希望喺嗰刻你想聽好高音質嘅話咧，咁係絕對需要開 stand alone mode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當你部手機同你嘅 DAP 一齊行嗰陣時咧，如果你聽下歌突然間有人打電話俾你，好似頭先咁樣，突然間咁發咗 WhatsApp 又有啲 notification 叮叮當叮叮當咁樣係咁煩你咧，其實好騷擾你聽歌嘅。你開咗 stand alone mode 咧，咁呢啲嘢就唔會再煩你啦。咁所以其實一個 stand alone mode button 咧就 disable 咗你嘅手機功能咧，咁佢係同一時間咧就有3個好處噶啦。第一就係佢會慳電啲，第二佢會好聲啲，第三就係佢唔會阻住你聽歌。咁另外咧，我 extra 都想試一試，因為大家用手機不可或缺嘅功能就係個相機啦。咁佢嘅相機咧就係都係用 Sony 嘅 sensor 嘅。好，跟住拍片啦。係啦，嗱，咁而家係拍片啦。咁大家喺畫面度見到咧，就已經係Grand Beat 拍出嚟嘅片嘅質素噶啦。咁佢好似係冇防震喎，感覺上佢冇防震喎，所以輕微嘅喐動都喺個畫面度顯示翻出嚟啊。好啦，咁呢邊咧就係自拍片啦。咁自拍片嗰度咧就大家可以睇到而家呢個畫面咧就係 exactly 咧就係用 Grand Beat 嘅自拍鏡頭嚟到拍緊嘅。咁大家可以感受到嗱，而家呢個咧就係 Grand Beat，而家呢個咧就係單反，呢個咧就係 Grand Beat，呢個咧係單反。大家好明顯睇到個分別啦，梗係有分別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即係方便啊嘛，手機咁大家都可以睇下佢接唔接受得到嗰個畫質如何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實試呢一部安橋嘅 Grand Beat 呢個智能手機加 DAP 咧，就試嗰個聲音嗰部分咧，就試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會睇我另一條片。咁我另一條片咧就會捉埋呢一部機，呢部 DAP 翻嚟同佢大家一齊排坐聽下個分別啦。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就俾個 like 我啦。咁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。咁好就係咁啦，拜拜。